就嚟出新歌啦！好快出新歌，超級快，快到估唔到，唔好擘大個口得個窿先，真係快！就係轉頭係嘛？未咁快，未咁快，未咁快，已經嚟緊啦，嚟緊有新歌。我轉唔到個頭啊，即係唔係轉頭啊 OK， 我哋4月頭有個亞博嘅 show， 亞博嘅 show， 係啦，都有個亞字，同新亞都係 friend 嚟，有個亞字嘅。佢哋好擅長話俾大家聽，今晚佢要識正唔正㗎？我哋掌聲啊！晚安麗麗。我哋咧好多地方都見過啊，係，但好似用呢一個身份見，好似第一次。係啊，我都平時冇點傾偈。係喎，係啦，平時都係聽你搞笑多。冇咁講，冇咁講。今次就聽你表演啦。同埋咧，之前咧都係可能係另一個身份見面㗎嘛，但係今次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樂隊嘅身份啦。咁我都想問少少嘢嘅就係咧，因為我哋咧而家個樂隊要 set up 下，咁我哋就 sorry。我哋 set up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有機會同阿 Cindy 可以傾下偈先啦。好啊。你有冇咪㗎你？介唔介意一齊用啊？一齊分享一支咪啊！好。好似好羨慕我咁係嘛？其實都係分享支咪啫嘛，都冇乜嘢。跟個 friend 嚟嘅。係咩？好。唔同。係。OK， 有咪。好啦，冇得羨慕我啦。阿哥哥真係多事。多謝你哥哥，多謝哥哥。好啦，我都問下，因為其實咧因為我專登咧就睇下啲訪問啦，因為你有講過咧，你哋樂隊嘅名呢個晚安莉莉啦，個莉莉嘅原因就係話每個人嘅內心都有個小女孩係咪啊？係。咁你內心嘅小女孩咧，我覺得第日就真係好正常啦。但係你哋有好多好咩叫好正常？係我有一句想講咩先？但係你哋有好多好 man 嘅成員嘅時候，佢哋內心嘅小女孩你有冇見過㗎？係點樣㗎？你以為佢哋好 man 咩？佢哋一啲都唔 man 咯。係咩？佢哋全部都係女仔嚟嘅。即係佢哋都好温柔嘅內心，全部都。唔知咧，你點樣定義個好女仔呢樣嘢啊？好温柔咯，即係全部都係。有少女心啦，好有少女心嘅。係啊。有冇啲咩呈現到㗎？即係你平時會即係好多女仔都好貪靚啦，佢哋都有啲都好貪靚嘅。係啦，好多女仔都好有儀式感啦，佢哋有啲都好有儀式感嘅。係啊。OK。有好多女仔都好知靜啦，咁有啲都好知靜嘅。OK。咁我應該熟悉佢嘅朋友應該都會成日見到㗎啦，應該係嘛？係啊。同埋但我哋都有一個小女孩喺度嘅，即係真點小女孩就係我哋鼓手小五。哇！有啊，我都有特別留意，我覺得好型啊，因為尤其是女仔打鼓，我覺得特別型㗎。係喎，真係㗎，尤其是因為咧個反差好大嘅就係咧，佢好細粒啦，但係啲鼓好大個好多嘅。係啊，即係你見到佢一個人駕馭晒所有嘢，你就覺得特別型。冇錯。但係當然啦，我覺得最型嘅都係彈吉他㗎。係啊，我哋仲有2個吉他手，所以係型上加型。型，我唔接下面嗰句啦。咩？因為即係嗰啲紅包嗰啲啫，時間啦。哦。咁我哋仲需要啲少時間啦，我繼續都傾下偈啦。係。喂，呢個都真係想幫同學仔問嘅，就係咧，你係有即係你有另一個身份啦，女團啦，然之後有呢個夾 band 啦。咁其實你係成日要轉換呢個身份㗎嘛。咁其實我哋啲同學仔咧都係成日咧係日頭返學，夜晚就去上莊啊，或者去翻 part time 㗎嘛。係。佢哋都係轉換身份，轉換到係應該係有慣晒㗎啦，精神分裂㗎。你覺得點樣可以轉得好啲咧？點樣可以轉得好啲？其實最緊要係多啲休息。
多啲休息啊！要俾啲時間。其實咧，我覺得即係人喺呢個世界上就係會有喺個社會入邊就係會有好多唔同嘅角色身份。即係你喺屋企，你可以係你細佬個家姐，都可以係你阿媽個女嚟噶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呢個都係唔同嘅角色嚟噶嘛。咁你點樣去好好去應對呢啲角色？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要俾時間你自己。你審視你自己想要啲咩？咁你先知道你喺唔同嘅角色崗位你要點樣做咯。我覺得係咁樣嘅。我認同啊，我認同啊，因為其實我本身都係好多身份噶嘛。係啊，咪咯。即係我除咗係小薯茄嘅 channel 嘅成員之外，我亦都係呢個偶像男團嘅成員噶嘛。冇錯。係啦。咁所以我都認同你啱講嗰樣嘢嘅，即係轉嗰個身份想做啲咩啊嘛。頭翻學嘅時候就盡量去玩咯，係嘛？翻學就盡量去玩咯。即係大學生係咁喎。係啦。咁同埋努力讀書咯。係啊，努力讀書。同埋頭先你講休息啊嘛，係嘛？其實冇可能嘅，因為我相信中大人最出名嘅就係唔休息啊嘛。係咪啊？你最中意通頂㗎係嘛？係咪啊？唔緊要，我自從大學開始我都冇瞓過覺。因為你都係咁樣講你嘅，冇錯。同埋咧，所以你哋個名咧，晚安莉莉嚟講，對佢嚟講其實係冇用嘅，因為佢哋未試過晚安㗎。佢哋淨係同莉莉講晚安，即係同佢哋心入邊嘅小女孩講晚安，同唔到自己本人講晚安。成日都係晚不安㗎，佢哋。唔係都安嘅，安靜，安靜，因為佢哋要諗下。安樂。聽日要交 paper 啦，晏晝要翻工啦，係嘛？即係有。咁所以咪要祝佢晚安咯，即係要安心。所以我想問你，你覺得而家當佢夜晚咁晚不安嘅時候，會聽啲咩？你哋嘅歌啊？係。你哋歌你會推薦咩歌俾佢哋聽咧？如果晚不安咧，我就會推薦聽《當昨日仍是着我》啦。你哋識唔識啊？識啊！要一齊唱喎，大家。OK 喎。OK，咁得咯喎，咁我哋就嚟噶咯喎。OK 啊。好啊，咁交台俾你哋啦。好 ，thank you。多謝你哋。Hello，新大嘅同學仔。唔好意思，我支咪好似 pan 咗去一邊啊，我想去翻中間，唔該晒。好，咁啊，咁既然啱啱啊 Q 咗歌，咁我哋不如就玩嗰首啦。當著時代很差。誰願結伴回家？可否捉緊我，說別他？記憶通通已恍惚，誰又要再拖過去的錯？
惋惜什麼？終於做錯，去吧成我結果，只想做我，並非你見我。Thank you。阿雞個交台俾你先，我需要處理一下我個 bell pad。band show 係嘛？爭咁啲嘢喎。喂，呢個有啊，呢個係繼續先係。好，咁啊歡呼聲係有啦，咁啊另外一樣嘢爭啲乜嘢咧 ？band show 咁啊，我未見過有人咧 band show 係坐喺度睇嘅。係喎。喂，但係咧嚟緊呢首歌靜靜地喎，你叫有人企起身咁樣靜靜地咁樣，你好意思咩？咁冇理由去到最尾先企起身㗎。咁你又啱喎。咁一係咁，玩手嘈佢先咯。咁又唔好，你唔好咁樣玩小五先得㗎。你咁樣唔係玩歌，你係玩小五。好。係啦，咁我覺得咁嘅，咁大家都企起身啊，唔爭再拎埋部電話出嚟啊。咁啊啱數喎。咁然後拎部電話出嚟做咩咧？就開個光俾我哋啦。今日個天空啊，冇乜嘢，咁啊靠你哋俾啲嘢我哋啦。係啊。好似有啲光。如果你哋想拍片咧，都可以開呢個閃光燈模式，就可以開住呢個光。好啦，你哋想聽咩歌啊？今日想聽咩歌？想聽花火嘅就俾個呼呼聲先。明啊！花火派嘅俾呼呼聲。今次送俾大家，我看見今晚的月色很明亮。微光熹熹映照，叫醒了夜晚。涼聽中風吹過，散走了花瓣。遊過魚尾還笑得璀璨。時間流過才證實習慣。如今天的天氣，要寫進日記。如此今晚等你，誰快日紛飛。有時強求或會失去，寧願沉默忘記在夜裏劃過水波，冇心魔，映照自我間的對話過，只得一個話會看清楚。言語間未知有點嗎？若是出口未及時間，用然又知。得唔得啊？得唔得啊？明知不該想你，要裝進日記。明知今晚等你，水花又千起。還有隨意完結的詩句，而後來都才記在夜裏。劃過水波，冇心魔，映照自我間的對話過。言語間。
我看見嗰度的燈牌好可愛。唔係喺你啦，冇乜。你擰咗係咪啊你啊？可唔可以舉報啊？呢個係正音夫嚟㗎，你呢個係你啊？喂，唔係，我係長頭髮啊我。哦，即係你知唔係你嘅。我等下俾啲掌聲情人夫。佢都夾 band 喎。副歌要唔要同我哋唱個副歌？佢拜拜。佢話我今日唔係副歌。佢話我今日唔係 chorus， 我唔想。你哋應該要好好珍惜晚安莉莉嘅時間。我勸你哋係啦，我會陪你哋成晚㗎，但係嚟緊有機會唱一首歌㗎，所以你哋好 enjoy 啦，我覺得。冇錯，你嘅呢首歌咧就係我哋今日同大家玩嘅最後一首歌。大家今日玩得開唔開心先？你哋企喺樓梯嗰啲多唔多位㗎？有冇啲位㗎 ？OK 㗎嘛？係嘛？多唔多？咁嚟緊呢首歌要玩得再開心啲咯喎，要一齊跳咯喎！送俾大家，如果花破不消散。有時望住啲煙花，我會以為自己見到你。如果可以同你睇一次煙花，如果可以再見你一次，如果。世界各裏遇見，
咁即係睇 band 數。你有冇跳㗎頭先？頭先有，同埋我學識咗啊！咩啊即係嚟緊我哋都要夾 band 啊嘛，所以係啊，學識咗好多記喺你身得同小上。五偷師。小五唔係喎。佢哋嗰啲全部都可以偷師㗎，全部都可以偷師。我頭先係咁望吉他手，因為係嘛我要彈吉他。我知啊所以我就係咁望住吉他，好型啊！原來我彈吉他都會咁型㗎，原來。你做咩唔應我？係啊你做咩唔應我？係啊，一定係正面回應我。有啊，型咯，型上加型咯。哦，你兩個身份嘛？係副歌有型，係 chorus 有型。多謝，真係好識講嘢啊！真係俾啲掌聲先咯。不如我哋影張相啦。好啊，我同你兩個係嘛？我哋翻後台先。係我哋同同學仔影張相。係嘛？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啊，咁但係佢哋而家執緊嘢喎，等佢哋執完嘢，好啊，咁我哋又傾下偈先啦。傾下偈先啦。因為咧，我都想問啊，就嚟緊你哋會唔會有啲咩新目標啊，或者有啲係啊新動向啊？你問得真係好啊！我爭啲唔記得講啊。唔使客頭先太緊張，就喺度諗緊點樣 Q 歌。嚟啊！就係咧，我哋就嚟出新歌啦！好快出新歌，超級快，快到估唔到，唔好擘大個口得個窿先，真係快！就係轉頭係嘛？未咁快，已經嚟緊啦，嚟緊有新歌。我轉唔到個頭啊，即係唔係轉頭啊？ OK， 哇！真係好難㗎，各位，到呢個位真係好難㗎。其實好難㗎，要接我啲句子。太快啦！啲動作太快啦，轉都轉唔切。係係啦，咁就係呢個嘅出新歌啦。係啊，同埋咧，我哋4月頭有個亞博嘅 show。亞博嘅 show 係啊，都有個亞字，同新亞都係 friend 嚟，有個亞字嘅。係咯，因為好近啫嘛，呢度過去係嘛？係啊，啱啊，呢個過去都近㗎，最多都1個鐘啫嘛。係咯，跑步過去。係咩？同埋嗰日仲會有呢個簽名見面會。OK，咁大家有興趣就留意。講下，仲有咁多驚喜喺後面嘅，冇錯，唔記得講喎。係全部唔記得咗講，對唔住。 OK，咁而家係 OK 咯喎，咁你咪想咁樣同佢哋影張相？係。好，咁你哋企定啦，你哋就過去影張相好唔好啊？多謝。我哋就下年再見猛嚟啦，好唔好啊？好啊，嗱，約定你哋㗎啦。好啦，下年就有新歌聽㗎啦。係啊，應該。可能都係呢3首。係啊，等等先，我哋未致送紀念品啊，唔好意思啊。係啊，我哋有請我哋嘅主席 Matthew 出嚟致送紀念品，呢個咁重要嘅嘢，我唔記得，因為 Matthew 等咗好耐。我哋掛住傾偈。多謝。好，咁我都要影張相啦，Matthew 都影張相，Matthew 影張相。出去㗎呢個雞。呢個主席可以自備嘅。好得意啊！哇 ！Matthew， 會唔會搞到阿 Matthew 從此多咗多 hater 㗎呢一度？唔好咁緊張先，咩？應該會㗎。Matthew， 係嘅。係，好多謝 Matthew，多謝主席，多謝晚安莉莉。多謝大家，遲啲見。Matthew，佢爭啲諗住企第2度啊，佢頭先諗住企中間嗰個位，Cindy隔離有個